當然之前亦都有一個經歷啦。你自己有一個經歷就係同毒品係有關係嘅。係啊。嗰陣時嘅情況，嗰陣時嗱，首先真係問下你，嗰陣時嗰一刻點解會接觸到呢樣嘢？嗰一刻覺得呢個係一個減壓嘅渠道咯。減壓，即係生活有壓力啦，嗰陣時好多嘢啦嚇。咁成唔成功？梗係唔成功啦！你嗰陣時減壓就係因為佢可以有啲可以抽離，定係邊一種嘅減壓方法？你希望？好似第二隻歌名叫《星空》咁啦。星空嚇，就升咗上太空。係。然後就咩都唔使諗啦，好似離開咗地面，地面啲嘢唔關我事㗎啦。現實生活啲嘢就好似地面啲嘢咁都唔關我事。但係星空原來係喎，升咗上去原來係空㗎喎。所以呢隻歌名我望啱啲歌詞，好快用咗一段之後就落翻地面啦，已經大概。係啊。咁跟住落翻地面啦，咁咧。禍害好深嘅，好深遠嘅，即係影響嘅唔係健唔健康嘅問題，而係影響好長遠成個人生，一定係無端端有一個大嘅挫折啦。跟住用啲咩方法去 pick up 翻自己咧？哇！我嗰下跌得好緊要嘅，點跌咧？我22歲嗰年，我上咗全香港 A1 嘅頭版，係就俾人拉咗藏毒，係。咁之後用咗好大段時間匿埋喺屋企啊，都原諒唔到自己啊，覺得自己。好似有陣味咁啦，即係自己覺唔到自己喎，覺唔到啊，好差啊，覺得自己根本就睇唔起自己啦，叫做咁就嘗試揾安全感啊，匿埋喺屋企咁揾唔到啦，試過匿喺間房度喎，諗住揾安全感揾唔到啦，試過匿喺個衣櫃入邊，躲於衣櫃裏，躲於室，就係咁嘅嘢，躲於黑暗。跟住都揾唔到啊，安全感。咁我匿埋去個網絡世界入邊啦，都揾唔到。咁我就再匿咗入去魔獸世界入邊。魔獸世界喺個遊戲裏邊啦 ，online game。係。你有玩啊？你笑啦嘛。好啦，魔獸世界入面啦，跟住之後好似好真實喎，好多嘢都。點解咧？點解會咁講咧？明明係虛擬嘅世界點解咁真實咧？原來同人嘅溝通，嗰啲人係真人嘅嚟嘅，咁都有人理我嘅喎。你諗下幾慘？其實成街好多人，屋企人都理我嘅，但係我萎縮到我生活喺一個網絡世界入邊，一個 game 入邊，我先覺得嗰啲人係真係理我。係，因為嗰啲係啲假嚟嘅，假嘢嚟嘅啫嚇。但係都好好彩啊！變識咗個朋友，又介紹個朋友俾我識，咁就鬧醒我啦。係點啊？佢點樣鬧醒你咧？唔知道。佢同我講，佢話唔係咁個世界，唔係咁，你唔係咁睇你自己啊嘛。你而家錯咗一次，之後係咪代表你成世都係咁咧？咁你唔好再錯咯。咁然後我就走咗去考救生員，我記得。係。咁我考咗個救生員。做咗一個冇人嘅泳池半年，我對住個泳池攞住啲吉他寫歌咯，跟住寫啲歌俾陳志雲，跟住入咗 TVB 做音樂。好笑喎！呢個咁樣嘅經歷，即係好意想不到，好 dramatic 嘅真係。好，即係救生員喺救生員嗰個階段啊，係咪？呢個幾有興趣呢個階段，好悶啊！一般人嚟講話冇人嘅泳池，咁你就攞吉他。你嗰陣時點解會攞翻起支吉他？我覺得我咩都唔識，我淨係識彈下吉他、唱下歌嘅啫嘛。我讀到中4我冇讀啦，書。係。咁又唔係咁中意做救生員，坐喺度學。咁你攞起嗰支吉他嘅時候，第一隻歌係彈啲咩咧？定係亂咁撩啲歌，或者冇印象你都唔記得？第一隻歌我係喺我嗰個泳池樓上嘅一個3樓入邊嘅一個妹妹，我見到佢係一個單親家庭，佢阿媽就成日帶住佢，佢好唔開心，跟住我寫佢嘅感覺，然之後將佢嗰個世界，我模擬我匿埋我自己嘅世界入邊嘅嘢，跟住就再將歌已經寫落個泳池度。OK 喎，即係嗰陣時其實都好唔好話打機冇用嘅，即係令到你諗嘢啲幻想又多咗，都強勁咗我覺得。即係諗得多咗。係啊，諗得多。唔係，咁但係諗咧呢樣嘢，呢樣有幫助啊嘛！你望住個泳池嘅 Sushi 翻去隻歌，其實係好健康嘅一件事嚟嘅。係啊。好啦，過咗呢個階段啦，跟住就入翻去 TVB 幫佢哋做音樂歌，跟住入去，跟住就一路做到而家。做到而家呢個經歷咧，呢個階段咧，對自己有咩變化？好緊要呢個階段，真係一個更新嘅階段。即係對於我嚟講，我好早入咗行唱歌啊！我
讀完書都未讀完書就入咗行，咁基本上作曲呢一份工係我第一份工嚟嘅。係。我開頭入去做好似 PA 嘅工作啦，幫人嗌外賣啦，甚至乎我已經唔食煙，我幫人買煙啦，跟住就做啲即係由低做起啦，慢慢做啲冇歌作嘅開頭，邊有得寫歌㗎？做下啲配樂，好短一 cut 幾秒先嘅啫。係啊係啊係啊。慢慢再砌上去咯。咁你識得五樂城詞咯？五樂城詞而家見到嘅提攜㗎啦，你知啊，提攜下我。我識咗佢好耐啊！我冇佢都冇。我第一個 show 係我係第一個 show 第一個台係佢喺度㗎，我記得。我第一隻錄音歌又係佢啊！係嘛？係啊，如果唔係都冇得入錄音室，邊有鋼琴王子啊？嚇，跟住咧，跟住慢慢做起啦，咁叫做係一個最正常嘅一份工嘅最正常要經歷嘅任何階段，慢慢去做翻個人。又好高，你本來係即係唱歌啦、出碟啦嚇，呢個萬人嘅萬迷咁樣啦，跟住跌咗落嚟，跟住點樣接受翻嗰種咁嘅即係個身份嘅問題？有冇影響啊？定係已經冇所謂啦？呢個唔係最重要。身份其實我係我咯，咁我又唔會因為我阿婆啦而家，我冇諗嗰啲嘢咯。諗嗰啲嘢啦。發生過，而家個身份就可以因為發生過，我又可以喺度同大家分享咯。而家有女萬事足，係咪真係生咗個 BB？其實喺你心目中已經嗰啲其實都好小事嘅，你覺唔覺？嗰啲事唔係㗎，大件事。大件事。但係而家唔係負面嘢嚟嘅。一件負面嘅事情喺呢個階段經過咗咁多嘢之後，變咗一件好正面嘅事情，一個好正面嘅分享嘅經歷咯。大家即係聽呢個故事都覺得好好笑，就係然後就揾佢嘅影響力啊，啲後遺症好緊要。其中一個後遺症已經 mention 咗，原來就係自己過唔到自己嘅關。但係你亦都係最佳嘅例子，企翻起身，你而家係一個最幸福嘅人嚟嘅。即係人生係真係靠自己去創造啊！你有啲咩可以再一次呼籲俾無論係年輕人啦，或者成年人都有㗎？點樣呼籲佢哋咧？覺得今年標語好正就係企硬。係啊。企硬好緊要嘅，對好多樣嘢你明知係錯嘅時候，就真係要企硬咯。我琴日有個朋友叫翻我打 online game，我企硬。企硬唔打啦，湊女啦，好玩好多㗎，知唔知道啊？一次你嘅掌聲，首先真係要恭喜張永恒，恭喜你明星爸爸，恭喜晒！亦都多謝晒你呢個非常之好嘅分享，希望即係可以勉勵到好多嘅年輕人啦，甚至成年人都一樣嘅。咁啊，希望可以大家真係努力去創造自己嘅豐盛人生。多謝晒你。